喺內衣個行業入邊呢，我已經係差唔多有10年嘅經驗㗎啦。咁喺呢個期間呢，我聽到實在太多嘅關於女人嘅心聲啦。尤其是喺更衣室嘅時候啊，嚟調肩帶啊、調後面嘅帶嘅時候，咁期間真係傾到話，關於真係每一個階段嘅女人所面對嘅問題，真係男人冇辦法理解我哋嘅其實。所以我決定呢做一樣嘢，Kim 品牌嘅內衣啦，希望你哋呢係着到舒服嘅為主，係好輕鬆嘅，OK 係非常彈性好好啦。and then 佢唔會令到你着起嚟呢就會壓住嗰個胸啊。女人嘅一生呢真係有好多角色㗎，咁我希望呢天下嘅女人呢先照顧好自己，然之後先再去面對生活啦。